進的身影，為理想打拼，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熱鬧中都感受孤清。整個示威都係一場鬧劇，並唔係為咗啲咩學術自由，係一班粉絲為咗要撐一個喺校園裏邊大搞同性關係嘅老師。法官閣下，喺我繼續盤問證人之前，我有啲嘢要向法庭展示。我想證人俾一記證。證人，請你出一出去，稍後我哋會請翻你入嚟。法官閣下，就證人剛才嘅答問，我想向我嘅當事人攞一攞指示。點解你之前從來冇同我提過你同胡教授之間嘅事？件事唔係咁㗎。你跟埋入嚟做乜？我第一日已經同你講得好清楚，事發經過係要靠你話我知。我係打事實，唔係打天才波。好彩嚟緊呢2日係星期6日，我要同龐律師同更大律師坐低傾下，點樣再幫你打呢場官司。件事係點嘅，唔該你清清楚楚講一次。咁耐至翻，我以為你俾人夾走咗。差啲㗎啦。不過佢哋見到我同你一齊，唔敢喐我嘅。如果有個老師追你，你會點啊？有個老師追我啊？咁師傅你放心喎，我咁大個人，我識 say no 嘅。冇嘢啊嘛，師傅你。如果師傅係基嘅，咁你會唔會？冇玩啦，師傅。我係認真。放心，我當冇聽過，我會幫你保守呢個秘密。胡教授係基本身冇問題啊，學校唔會因為咁而唔同佢續約嘅喎。但係佢唔肯幫蕭大媽寫 paper 做研究，唔肯做佢槍手，呢個先係問題。所以就藉口話佢嘅教學研究水平唔得，唔同佢續約。仲使橫手喺社交平台嗰度話佢性騷擾啲男學生，搏佢唔會咁蠢出嚟否認。總之就硬食，俾人叮走都唔敢出聲。但係知情嘅學生咧，就好想幫胡飛討回公道，不過學校咧就當成係一場粉絲撐偶像嘅鬧劇。所以我幾時都話嘅，上庭打官司有好多變數，個證人上到證人台會噏啲乜嘢，我哋根本控制唔到。啊，師傅啊！你估今日蕭大媽喺庭上面話李建澤係借口生事，會唔會影響個官對李建澤嘅印象啊？唔多唔少都有啲嘅，印象分好緊要。後生嘅時候有邊個係唔熱血啦？又有邊個係唔衝動嘅？我讀書嘅時候都搞過啲裝舞，不過比起而家呢一代咧，佢哋真係激好多。不過真係唔知個官巴唔巴依家呢班大學生啊！你知啦，一講到校園衝擊，嗌晒口號咁，好多人都有好多意見。蔡官脾氣雖然係臭啲，但係唔一定唔 buy 嘅。
喂，師傅，日頭唔好講人。胡教授，你叫我同 Ruby 上網揾佢啲資料，我認得係佢。師傅，你唔使擔心喎，睇落佢哋唔似男朋友，不過師生關係一定好好。佢哋3個唔止係第一次上嚟，希望唔係我諗得咁複雜。咁至少睇到依家都唔覺得佢哋3個有啲咩嘢。阿就話佢同胡飛教授純粹係師生關係。如果我哋信佢係冇講大話嘅，下個禮拜俾阿澤上證人台，你話有冇好處？由佢親口講，成個抗議行動嘅目的係為咗挽留一個好老師，話唔定會攞翻唔少印象分。但係冒險嘅就係控方可能借呢個機會喺盤問嘅時候挫散佢其他後果。如果阿澤係冇講大話嘅，點挫都挫唔散嘅。之前我哋要做啲準備功夫先。即管吩咐。我要親自出馬至得㗎。好啦，今晚係咁啦，冇咩做到㗎啦。哦，我走先，你喺度坐多陣。點解？我同你一齊出去，我冇所謂啊，但我費事你老婆見到誤會你咋。玩啊，師傅。坐啦，我講真㗎。舅父，叫咗杯奶茶俾你。舅父有啲關於阿澤嘅嘢想問下你嘅，唔係事必要你講嘅。阿澤嗰日唔係已經同晒你同阿鄧律師、阿彭律師講啦咩？我係想知道你知道幾多。胡飛教授有冇教過你啊？佢咪教咯，佢教比較文學嘅，我有試過去堂。囉同比較文學離行離辣嘅喎。就係唔想成日對住啲囉啊嘛，你知咁讀好易腦殘㗎。胡教授除咗私底下幫阿澤補課之外，係咪仲會去飲下咖啡啊？去啤一啤咁樣？補課係因為咧，阿澤 Year 2去搞裝務啲嘢，唔得閒上堂。咁阿 Pro 唔想去肥佬，咁咪係啊去飲下咖啡，去巴啤啤嘅。咁你有冇去？冇啊。點解啲學生咁中意胡飛教授嘅？佢哋有試過去 Pro 屋企，邊飲酒邊食煙上堂。你唔喺度㗎，你點會知啊？咁啱有一次又去咯。嗱，我冇食煙飲酒啊。冇啦，冇其他原因。我覺得佢好有理，好撐學生嘅。有學生喺社交網站度留言就話胡教授中意留啲男學生喺佢宿舍過夜嘅。阿澤就話佢未試過。咁阿澤話冇咪冇咯。其實琴晚我見到你、阿澤同胡教授3個人喺酒吧度飲酒。有學生喺社交網站提過胡教授中意落呢間酒吧。我去係想視察環境，冇諗到會見到你哋。舅父唔係想過問你嘅私生活，不過如果你想問我，唔係基嘅，我唔係咯。既然你答得咁坦白，我都無謂轉彎抹角。咁阿澤同埋胡教授咧？喂，其實你問晒阿澤，你問我做乜嘢啫？夏律師啊，
你間房喺前邊，嗱呢度左右附近咧都係律師房嚟㗎。你間房就最近影印房同埋洗手間，所以係人都會經過你間房嘅。哦，咁我咪好快可以識到其他人咯。仲有夏律師啊，嗱你間房咧日頭咧就會比較猛太陽，如果你覺得冷氣唔夠嘅，可以幫你加把風扇。好喎，咁睇唔睇到日落㗎？係睇唔到㗎。唔緊要啊，呢間房幾好啊，同埋最好咧就唔係太豪，咪就咁做到唔捨得走咁咪弊。陣間 IT 嘅同事會幫你整部電腦㗎啦，你啲文具我擺喺度啊。唔該晒。咁我唔阻你做嘢啦，夏律師。有啲咩需要打俾我，內線08。嗯，好。Hi。你問我單嘢就入緊㗎啦，爭咗個官判幾多年嘅啫，係咯？你叫佢諗定有啲咩求情理由啦。係咁。先。係賴律師早晨啊！早晨。你食咗早餐未啊？如果未食咧，不如試下我親手整嘅曲奇餅啊！蘋果味、椰子、香蕉味。雲呢拿啊，仲有一個朱古力。朱古力啊！我都知男仔中意食朱古力㗎啦。Thank you。啊，咧係低糖低脂，唔會肥㗎。OK。仲有咧，如果有啲咩我可以幫到手嘅，你即管揾我啊。好啊。係咪？早晨啊，劉律師，我係 Helen 哈，大家都叫我 Helen 㗎。不如試下我啲曲奇餅啊，有雲呢拿味，有香蕉味、椰子、蘋果味，仲有最後一包嘅朱古力味。你幫邊間籌款㗎？哦，我唔係籌款㗎，係我自己整嘅健康曲奇，低糖、低脂、低油，想請你食㗎。求其擺堆。咁不如蘋果味啊，清清地、酸酸地，幾好食㗎。廖律師你好，我係 Helen 啊。啱啦，成朝喺度等你。嚇？誒，入嚟先講。哦。廖律師，啲文件影印好啦。唔該。仲有冇嘢需要我幫手啊？暫時冇啦。啊，你叫咩名話 ？Helen 啊。廖律師。廖律師，咁快先得翻你 Helen 幫手啦？哦，小事嚟啫，影幾份文件啫嘛。呢啲嘢點咪揾阿 Judy 做啊？我請阿夏律師翻嚟，咪負責影印嘅喎。夏律師。我同阿友係衰嘅，佢都唔係第一次撩我哋寶寶噶啦，話佢話又肥又醜樣啊！我寶寶唔係靚，不過唔係醜樣咯。咁佢一咁講啊，寶寶咪成日得車埋去咯。不如你俾你個女講一次啊！女啊，你自己同阿賴律師講咧，嗰班衰人點蝦你啊？佢唔大得過我，大隻過佢，高過佢咯。佢係鄭錦鴻。小息嗰陣時係人哋跳緊繩噶嘛，佢就行過嚟話乜豬乸都識得跳繩嘅咩？咁跟住點啊？你衝埋去揼佢啊？唔係，我翻班房攞張凳先。然後咧？掟佢咯。咁點解要翻班房攞凳咧？因為張凳夠大張，得我先拎起啫嘛。哦，咁即係恃住自己大隻啦。邊係啊？話人豬乸，佛都有火啦。阿女啊，你講啊。
咁掟完之後點啊？跟住之後佢咪跪低咗，跟住之後我就坐上去揼佢咯。然後咧？老師嚟到咪捉住我咯，我咪同佢講話係鄭錦鴻撩我先嘅。但係你累到佢連咗20針喎。咁係咪真係冇得打？夏律師點睇啊？打咧就唔係冇得打嘅。咁事實係真係有人有心挑釁先，我覺得呢個 point 可以拗。咁你係肥啊嘛，話你肥有咩唔啱啫？咁肥又唔係罪，你點解可以咁笑我喎？咁話你瘦得唔得？你講啊！咁話你肥又唔得，話你瘦又唔得，你講晒啦！你行開啦，乜阻住我跳繩咁得啫？你豬乸都識跳繩嘅咩？你話邊個係豬乸而家？你睇下，豬乸都識跳繩喎。喂飛，我啊，梗係唔係啦，留翻下次食飯先講。有正經嘢啊？冇，我而家咧做緊單 J 仔 case， 咁我個客咧就俾人告2單普通襲擊罪，個受害人咧都要連20針啊！我就要諗有咩 point 可以幫佢打。喂，我老細揾我啊，遲啲再講啊。揾我啊？係啊，夏律師，陣間咧會有個律師樓咧帶個客過嚟做細章㗎，冇律師問你得唔得閒？呢位係我哋律師行嘅夏律師，係嚟幫你做細章。請問係邊位做細章？有冇帶身份證啊？有。八達通嚟嘅喎。唔好意思啊。頭先喺律師樓，你咪拎過出嚟嘅。我明明已經放翻落袋㗎咯喎。你揾清楚啲啦。話咗你㗎啦。咁做細章嗰份文件咧？你照住呢張紙讀就得㗎啦。讀啦。我姓名僅以真。李女士啊，姓名嗰個位咧要講返你自己個名㗎。我李小梅啊，明唔明啊？我李小梅啊，僅以真。李女士啊，唔使個牙字㗎。我李小梅僅以真誠發誓，誓將所在一概是真。唔該。咁你喺呢一個位簽返你個名就得㗎啦。係咪簽咗就冇得掹㗎啦？唔係，頭先我咪同你解釋咗咯。你做呢份誓章係申請贍養費，其他嘅嘢返到律師樓，周律師會同你解釋㗎啦。俾佢搞到我都好緊張添。第一次以律師嘅身份去簽文件，唔錯得㗎。小心睇清楚，日子冇錯，係今日。夏律師啊，係咪有啲咩問題？唔係。你得嗰陣，你同我打電話俾鄭大律師聽，話俾佢聽呢個會咧改星期5開。哦。陸律師。如果啲文件咧唔急住要我睇嘅話咧，等我晏啲翻嚟再傾。好啊，晏啲。今日8點幾嘢翻。
大家好，我今日第一日返工咧，就已經做到甩碌啦。揾工嗰陣又冇上網 check 清楚，淨係睇到份人工就冚青去應徵。9點都未放工咁好環境啊！喂，真係恨死隔離啊！我原本都諗住做傻呢，冇人請我，咪做巴咯，自己做老細。但係1月到而家都未開過齋，個月仲要交5000蚊俾我嗰間掛單大律師行。師弟好彩你都仲識得講份人工唔差。喂，你預咗㗎啦，晏晝人哋個飯盒係雞記，你嗰個肯定係龍記啦，分別咪喺呢度咯。呢位阿哥定阿姐啊，我日日都食雞記飯盒㗎喎，又有咩問題先？咁多位師兄師姐，難得你哋肯抽時間睬下我。我聽過最誇張嘅咧係做 corporate 嘅律師啊，做到凌晨3、4點，真係唔係人做嘅工。我今晚呢度起碼有大半嘅律師都未走，睇嚟呢間 firm 真係幾好生意嘅。見你哋傾得咁高興，我 call 咗年齡，唔使問係新仔。年年都有人話中伏入錯行，又年年都咁多人打崩頭要入 law school， 大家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現象？當你屋企成家都係律師，你仲有得揀咩？你當我晒命又好，冇大志又好啦，工一份啫，冇官司打嗰陣時，彈性上班時間，有邊份工可以咁筍啊？哇係，果然係越夜越熱鬧啊吓！上得呢個網嘅，一係就未收工想揾人呻下，一係就係得閒嗰頭想揾人打下牙膠。頭先邊個話佢 call 咗年齡話？我覺得依行咧睇長線嘅，依家競爭越嚟越大，又真係講得俗啲啊，好睇唔好食咯。以前讀書嗰陣成日接拉，無非就係想揾翻張 PCLL 嘅入場券。捱咗2年 trainee 之後，而家終於做 NQ 啦，以為會好好多，又好似自己未 ready 咁。晏晝簽份細張啫嘛，都望完又望，只夠膽簽落去。你間 firm 做開啲咩 case 㗎？話唔定我哋可以有合作嘅空間喎。PM 我。唔該，等埋。Hello。你都咁晏？係啊，幫莫律師跟緊單 trial， 個客咧就星期日上庭。最緊要做好啲嘢，唔好諗住幾點收工。係啊，咁我都唔中意帶嘢翻屋企做嘅，寧願而家晏啲走。我以前啱啱入嚟做嗰陣，試過幾日冇翻屋企瞓，不過嗰陣時住得遠啲。啊，間唔中1、2次都冇所謂嘅。所以你見我哋間 firm 好少人，但係個個都好做到嘢。係嘅。啊，咁賴律師，你今日算係早定晏啊？我做 gym 啫嘛，附近有間開24嘅，咁我諗住去出身汗，跟住再翻嚟開工。仲翻嚟啊？走先，拜拜。拜。咩人嚟㗎？報大狀，陣間我會逐個帶啲被告上嚟見你，你睇住呢度少少資料先啦。唔該晒，唔該晒。總共有4單案，4單都係新 case。4單 case 咁多？4單都有齊控罪書、案情摘要、被告嘅背景同埋佢哋嘅指示，佢哋認唔認罪啦？有咩求情理由啦？咁。但係我哋幾點開庭啊？9點半咯。而家9點㗎咯喎，我哋4單 case， 仲要見到4個人啊？係啊，每單案你有5分鐘鬆啲去準備，新案係咁上下㗎啦。張大牛，有冇張大牛啊？余建昌，等我嚟啊！幾時到我啊？你唔使急，坐喺度等等先，到你會叫你噶啦。會唔會輪到嗰陣冇律師㗎？約得你上嚟就一定安排咗律師俾你。你之前交咗錢未啊？交咗啦，咁係咪交咗540蚊就可以打晒成單官司㗎？你唔信，陣間去揾當值律師服務嗰位律師啦嚇。哦，好啊。你跟我過嚟啊！呢位報大狀，佢陣間會喺庭上面幫你求情。而
而家佢哋係告你盜竊罪，你唔認罪噶嘛，徐生？我姓余噶。余建昌先生係嘛？係啊，你好你好而家係告你非禮，咁你選擇你係唔認罪噶嘛？係嘛？嗱，余生，你認罪都唔使咁擔心嘅。首先你係初犯，之前冇案底，你又肯認罪，刑期起碼扣減1/3。不過罪行本身唔嚴重，應該都唔使坐監嘅。你係認罪嘅話，喺呢張認罪紙上面簽個名先啦。一陣你係幫我向法官求情啊？我唔係律師，幫你求情嗰個係布大狀。你放心啊，你個求情理由咧，我幫你睇過，我陣間會盡量幫你同法官爭取嘅。你究竟有冇睇清楚件案嘅文件㗎？唔好上嚟係咁講一大堆廢話啦！唔好意思啊，法官閣下，頭先太趕，我唔夠時間同我當事人溝通啊。唔該，你準備好先入嚟。下一個。ECCC 2051斜洞16余建昌，控罪指你喺2016年5月20日喺一架由西環去旺角嘅小巴度非禮女子陳建珊，違反刑事條例第200章第122條猥褻侵犯他人身體罪。被告你認唔認罪？我認罪。案情摘要指你喺2016年5月20日下晝3點左右喺一架由西環開去旺角嘅小巴車廂非禮23歲女子陳建珊。當時事主坐你隔離瞌緊眼瞓，你睺佢唔為意，伸手摸佢個胸。事主扎醒，發覺你隻手喺佢心口位置，即時斥責你並報警。被告你同唔同意個案情？我同意。法官閣下，被告之前冇案底。辯方律師有冇求情説話講？法官閣下，被告今次係初犯，事發之前呢，因為啱啱同女朋友分咗手，受咗很大的刺激，一時衝動之下才會犯案。咁今次佢嘅非禮行為咧就唔符合佢一貫嘅性格嘅，咁相信佢重犯嘅機會極低，希望法官閣下可以輕判。啲咩求情理由嚟？失戀好大打擊就可以摸人個胸嘅咩？辯方律師，我問你嘢。法官閣下，其實我係代表我當事人喺庭上面講出佢嘅心聲嘅。咁使乜請律師啊？辯護律師就係重複被告所講嘅嘢啫咩？唔係。仲有啊？咩叫今次非禮嘅行為唔符合佢一貫嘅性格咧？即係我想講佢本身唔係啲咁嘅人。係咩人？麻煩辯方律師嘅解釋。總之唔係鹹濕嘅人咯。你點知啊？好似你1個鐘頭前先至第一次見被告嘅啫噃，離晒大譜。咩求情理由？唔排除我會判監。辯方律師，你真係要好用心機，做好你辯護律師嘅本分。知道，法官閣下。案件押後2個禮拜，到今個月26號再審。睇埋感法官報告同埋心理報告。被告繼續先前條件獲准保釋。喂，咩喺度嘅？搞咩你？怪叫啊！聽到你。我冇，我咁啱唞氣大聲咗啫。點啊？你又第一庭啊？咩又係你又係第一庭啊？係。啱啱先完，諗住個客肯認罪，咁我幫佢求情咯。我個單都係 PG 喎，都係幫佢求情喎。係咩？唔講啦喂。喂，總共係告你2條非禮罪。第一項控罪於2016年6月12日於一個單位內非禮一名16歲女子，違反刑事條例第200章第122條猥褻侵犯他人身體罪。被告你認唔認罪？我認罪。案情概要：控罪指你於2016年6月12日喺觀塘瑞和街禮信樓12樓 A 室一個劏房單位內非禮一名16歲陳姓女子。受害人報警，警方到場調查。被告喺警方警戒下承認干犯咗一項猥褻侵犯他人身體罪。被告你同唔同意個案情？我同意。我懇請法官閣下喺判刑嘅同時，
可以考慮一下我嘅當事人，佢嘅居住環境實在係非常之咁惡劣。佢需要同佢嘅同居女友，同埋佢女友一個16歲嘅女，每晚逼喺一個唔夠80尺嘅劏房入邊。法官閣下，你試想下，一個正常嘅男人唔係1晚，而係1星期有3晚要瞓喺2個女人嘅中間，咁樣會發生啲乜嘢事呢？我嘅當事人，佢只係一個普通人，佢唔係聖人，佢同樣都會有衝動。試問面對咁樣嘅誘惑，有邊一個人能夠抵擋得住？而最重要嘅係，受害人2次被摸嘅時候係完全冇表露過佢係抗拒嘅。最後一點，我懇請法官閣下容許我講一講香港房屋政策嘅問題。今次呢單 case 唔多唔少，直接或者間接都同香港房屋政策嘅問題係有莫大嘅關係。點解我會咁講？喺香港，輪候公屋超過7年仍然未上樓嘅人大有人在，可能喺呢個法庭入邊都有。基層家庭更加係唔使諗。大家可以留意到，阿辯方律師啊，呢個係1號法庭，每日要處理30到50宗案件。我建議你對香港政府嘅施政有意見嘅話，不如去電視台講清講楚，有排你講。阿辯方律師啊，呢個係1號法庭，每日要處理30到50宗案件。我建議你對香港政府嘅施政有意見嘅話，不如去電視台講清講楚，有排你講。法官閣下，我只係希望你喺判刑嘅同時，可以體恤一下香港基層家庭嘅困苦，特別係香港基層家庭嘅男士所面對空間嚴重不足嘅呢一個問題。辯方律師，呢度係我主場，我叫你停，你就唔可以繼續嘥我啲時間。我今日已經俾咗好多次機會你啦。對唔住，法官閣下，到我講啦嘛。我今日已經第2次聽到啲咁荒謬嘅求情理由，因為失戀所以非禮，因為空間太細所以非禮。如果我哋新一代嘅律師再係咁樣唔帶個腦上法庭，香港嘅前景係好值得我哋憂慮。你話？如果我唔係驚佢啊玩我，判我嗰下多幾碌啊，我一定咁樣同佢講。法官閣下，一唔啱你叫你老公嚟試下嚇，做個實驗啊。如果冇事嘅話，我乜你唔知阿黎官出咗名中意鬧人嘅咩？我點知啊？知都冇計㗎。你諗下，做一朝有3000幾蚊，執埋啊，夠我頂成個月㗎啦。我前幾屆有個師兄啊，話一 before 呢個裁判官即刻為抽筋。所以我師傅成日都話㗎啦，打官司第一樣嘢要知係咩？就係邊個官審，熟唔熟咯係其次。諗落你個人都幾賤㗎喎。尋日朝早喺廁所你見到我，你唔單聲嘅，搞到我俾個官省到立令。咁你咪當交學費咯。玩嘢啊嘛！我都好慘啊！我琴日上庭之前同阿開會，俾個 liaison officer 乜都佢講晒，佢熟過我啊嘛！我成個飯坐喺度聽佢講。咁你又唔好睇小人哋，好多人都有 law degree 㗎啦，就爭在有冇考最尾嗰年嘅 PCLL 啫。我點可能睇唔起佢啊？佢一個月成3皮幾嘢。唔好意思啊，啱啱俾師傅捉住咗。大家早晨，同大家介紹翻夏律師，多多指教。唔使扮嘢啦，如果我哋唔識你嘅話，你坐喺度做乜啫？喂，聽講你揾到工喎。翻咗幾日啦？搬啲屋㗎。搬？有咩問題？咁你知唔知邊個米高奶啊？知，咪 One of the partners 咯。你識㗎？我識佢啊。呢度個個都識佢，不過啱全熟啲。喂，你食咩啊？跟你。喂，你真係識佢嗰隻識佢嘅？佢老死嚟㗎嘛？啲咩？咁點解之前冇聽你講話你會申請阿 Woody 啱 firm 嘅？我以為咧 City Firm 啫。有 City Firm 咪梗係揀 City Firm 啦。咁弊在啲 City Firm 唔揀我啊嘛。咁我報 Woody 就諗住得先同大家講咯。咁佢唔請我，冇語。你千祈咧唔好俾 Michael 拉知你識我喎。點解啊？咁你要千祈埋我哋先得啦，因為我哋個個識 Michael 嘅。Michael 我都識㗎，佢個人幾 nice，冇乜嘢㗎喎。嗱，我話你知，你記得俾阿 Michael 知道你識得 Archie， 咁佢會睇住你啊嘛。喺呢行識人緊要過識囉啦。Archie 話嘅。喂，係喎，你喺嗰度翻咗幾日工咧？你覺得嗰度點啊？老老實實，真係幾扯下㗎。咁你又知唔知道佢哋不嬲都唔中意請女仔啊？嚇！
而家仲有啲咁嘅老闆嘅咩？講起又係喎，佢哋成間 firm 都係仔嚟嘅。點解唔中意請女仔啊？咪覺得我哋啲男律師啲客中意啲咯，尤其是啲公司客啊，見到我哋啲咁英偉嘅男律師咧，個心特別定。唉，喂，但係咧，我哋呢啲男律師咧，真係咁吃香咩？咁我唔覺嘅。我哋冇人覺得你係律師添啦。冷靜啲先嚇，我想問下咧，咁樣算唔算係性別歧視啊？即係咁，等同於我哋去超市嗰度買西柚唔買橙，個橙唔可以話我哋歧視佢噶嘛，市場選擇。喂，之前咧我跟個女 partner 咧，佢做好多離婚同埋 PI case，啲客不知鬼咁中意佢。打離婚嗰啲又唔同喎，啲客又中意女律師多啲喎。唔知係咪一講到咧爭仔啊、爭米飯錢呢啲嘢咧，覺得你哋啲女律師特別叻。不過我都幾肯定我自己咧係中意打刑事。咁肯定都係嚟官審嘅。我完全冇驚過，最好唔好咯。喂，其實男官審同女官審梗係有分別啦。你話如果尋日我單 case 係男官審，佢一定會包我嘅求情理由嘅。一定。算啦，超市嗱，話知個官係男定係女，最緊要咧就係唔好得罪佢，除非想轉頭唔撈嘅啫。佢係真係想唔撈啊！我都要睇下下個星期單非禮案邊個官審先得。咦？下個禮拜我得閒喎，嚟撐你場先。我中午有時間都可以過嚟裝下。哇，係咁啊！我都過嚟學下嘢啦，因為我好想知道咧，女仔同男仔打呢個非禮案咧有咩分別啊嘛。喂，我都想知啊，一齊去咧。你翻去圖書館睇書啦。Woody 咧有冇假請啊？我想去睇啊！你哋係咪玩嘢啊？好明顯啦。水啊，辣死人啊！太太，我都係依住公司規矩做嘢啫。我唔知你咩規矩，總之我一定投訴你。我會同上級反映㗎啦。不如你講低你住喺邊個單位啊？今日好啊，冇乜人。啊，唔好意思啊，因為個泳池關閉咗，暫時唔可以游水。個泳池又有問題？我唔係，因為每日都係呢個時間清池嘅，晏啲可以游㗎啦。啊，呢係48號 B 嘅啱啱搬嚟嘅姚先生。我諗我出晒名㗎啦，而家你同我換過晒啲雲石有咩用啊？今日我花灑又壞咗啦。係啊，辣死人啊！啊，姚生，你嘅意見咧？唔使反應啦，意見接受，態度照舊嘅啫，你哋離晒譜有時。右手邊咧就係桑拿房，你中意嘅話可以沖埋涼子花上樓嘅，沖涼就呢邊。個沖涼位咁窄嘅，轉身都轉唔到喎。如果姚先生就有咩需要嘅話，歡迎隨時落嚟揾我啊！我過個桑拿之後再揾你傾啦，唔該。唔好客氣，咁你隨便啦。Hello， 我住喺48 B 姓姚嘅，貴姓啊？3B 姓黃嘅。哦，3B 咩啊？姓黃嘅。黃生啊，我真係唔知你3B 單位點，但我咧爭啲同個大業主咧打官司咁滯，你知唔知幾離譜啊？我成個洗手間咧鋪晒紙皮石，佢又當雲石喎，我咪叫佢全部鋪過晒佢咯。個經理問我啊，使唔使咧逐嚿石驗過咧，簽晒紙先動工喎？你知唔知我點樣串佢啊？我叫佢總工程師嚟見我，
我係驗樓師嘅報告，隨時可以告上法庭嗰隻啊！不過可能你唔知啦，驗樓咧要有法庭認可嘅驗樓師先有效。如果唔係打起官司上嚟咧，就係蝕底。不過最後咧，我都要出埋律師信咧，佢想肯跪低。我仲未同佢計啊，啲酒店錢啊，啲倉租錢啊，唔係錢嘅問題啊嘛。最緊要啊，係條氣唔鋸啊嘛，你話係咪？黃生，得閒落嚟 Clubhouse再傾過啦。要落卡時有冇你留低嘅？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來贈的溫馨我已經心領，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回望去，有個無可替代身影。證據就係得咁多㗎啦，接住落嚟應該都係打心理戰嘅啫喎。事件嘅起因同胡教授有好大關係。話你同胡飛教授有非一般嘅師生關係，係名副其實嘅入室弟子，你同唔同意？我唔同意。我走，冇啊！